做咩啫？你睇 YouTube 片你可以加快噶嘛？加快。第二個 point。今日咧，我諗住拍片咧，同你哋溫一溫12篇範文當中嘅《勸學》呢一課書。點溫呢？我準備咗《勸學》呢一課書入面咧，一條我覺得幾有意思、幾難、幾刁鑽，你未必答到嘅 long crack， 同大家嚟到去分析一下。目係咁嘅，喺《勸學》呢一課書入面咧，有一句說話就係直土成山，風雨輕言。有人建議可以將佢改為堆土成山，風雨輕言，你同意嗎？談唔談你嘅看法？4分。Oh my god！ 喂，小袁老師，呢啲咩嘅題目嚟噶？佢唔係問我哋啲內容噶咩？無啦啦問我哋可唔可以換嘢？係啊，呢兩個題目咧，我俾咗個名俾佢，就叫做替換題，即係所謂叫 replace 題。阿 Sir 係咪你自己作嘅？係我自己去擬定嘅，但係唔係空穴來風，係以前 past paper 曾經考過類似嘅題型。你到底有冇操過卷？冇。咁你過去嗰3年你做啲乜嘢？2024年咧考卷一甲部《岳陽樓記》嘅時候，曾經問過《岳陽樓記》呢課書入面咧有所謂嘅鹹遠山吞長江，如果將佢改為接遠山吞長江，效果係咪會更好？原來之前係有考過類似嘅題型嘅 replace 題、替換題啊，只不過你平時冇乜點樣去接觸，冇乜準備到啫。咁你話俾我聽啊，你話熟讀12篇範文啊嘛，你而家就話俾我聽，積土成山，風雨輕言，可唔可以改為堆土成山，風雨輕言？你實話唔得嘅。點解呢？我教你啦，4分2個 point。第一個 point 呢，你可以嘗試從嗰個主題嚟到着眼。咩意思呢？喂，成段嘅主題唔係成課嗱，成課就叫我哋要去學習啊嘛。咁嗰一段嘅主題係咩啊？就係講出就係累積 accumulate 嘅嗰個重要性啊嘛。所以你積土成山，風雨輕言，你去累積啲泥土成為一座山，風雨就會喺嗰度產生噶啦。只有累積先至會產生一個好嘅結果。所以個積字係充分反映咗主題累積噶。如果你將佢改為咩啊？堆土成山，個堆係有堆疊咁嘅意思，都冇累積咁嘅意思。咁你改為堆土成山，風雨輕言，咁啊呼應唔到個主題咯。第二個 point， 你可以從個結構structure 上面嚟到着眼。喂，大佬，我哋話積土成山，風雨輕言，下一句係咩啊？積水成淵，蛟龍生焉。去到後面咧，不積小流就無以成江河。即係其實一路都係積。係咪講出累積嘅重要性？係嘛？前面係積，後面係積，咁你用個積字係夠晒呼應啦。結構上，但係而家同我講話某一個字咧，將佢改為堆，咁結構上咪唔夠呼應，唔夠嚴謹咯。咁成篇文章嘅感染力、個說服力咪差咗咯。所以我覺得係唔可以用個堆字，要 keep 翻個積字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二個 reason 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而家係從2個理由嚟到分析點解嗰個字不能夠被替換。第一個理由就係從主題方面去分析。第二咧就係從個結構方面嚟到分析。OK， 係啊。咁你話先，老師啊，咁係咪我哋去即係處理親呢啲咁嘅題目嘅時候，你一定係從呢2方面咧？梗係唔係啦，仲有好多其他方面噶。OK，咁你嚟我課堂嘅時候咧，都唔係會淨係遇到呢一款嘅題目，你仲會遇到好多其他嘅題目噶。我而家先預告一下先啦。譬如話，有人話咧，將先天下之憂而憂改為先天下之慮而慮，效果會更好。你同意嗎？梗係唔同意啦。我梗係知你唔同意啦，全天下都唔同意。咁點答先得噶 ？OK， 2個 points， 諗到再嚟。我哋可唔可以將《岳陽樓記》改名做《岳陽樓說》？喂，阿 Sir 玩到咁大，係啊。嗱，頭先我哋嗰個 replace 位替換咧，主要係文章入面嘅某一啲嘅字眼。OK， 某一啲嘅字眼。但係而家我直情係考慮就可唔可以將個篇名入面啊某啲嘅元素更改？阿 Sir 係咪又係你自己去作噶？唔係啊，幾十年前你未出世嘅時候，2012年嘅 sample paper 就問過。嗰陣時嗰篇閱讀理解就叫做目送啊，記得啦。有人問就可唔可以將目送呢個篇名改名做背影？你知唔知道啲學生點答？啲學生話梗係唔得啦。點解？因為作者都定咗咯，阿龍應台都定咗個篇名叫做目送咯。咁如果我哋走去改佢就叫做背影，好似唔係咁好意思啊！而且佢仲答第2個 point， 佢唔知邊度學翻嚟嘅，咪跟我學嘅。佢答第2個 point， 而且啊，第2個 point 就係背影呢個字啊，朱自清已經係用咗啦，我哋無謂重複。哇！即係講到振振有詞咁樣，即係答到咁癲咧，你真係你唔俾0分佢都唔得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好多同學仔咧，
佢哋去溫嗰啲範文嘅時候，佢忽略咗一個最重要嘅部分，就係佢冇留意到近年嚟到底有咩嘅題型係出咗，到底有咩嘅題型係即將會出現。OK， 咁我諗呢個就係同學仔嘅弱項咧。即係講真啦，你話即係12篇範文啦，你話咩岳陽樓記出師表，有好多學校係中一已經教噶啦，唔係小學5、6年級已經係掂到下噶啦。咁有幾難啫？你叫一個中4嘅學生去考岳陽樓記，如果正常嘅題目，咁佢表現其實都唔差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唔係正常嘅題目啊嘛，而家係唔正常嘅題目，所以我覺得大家考試嘅時候，你個 focus 唔係淨係放喺課文嗰度咁簡單咯。喺題型方面咧，大家要多花少少功夫。OK， 即係要知道個走勢係啲乜嘢，係咪啊？真係噶，你試下叫阿范仲淹嚟啊，你問下點解鹹遠山吞長江，點解唔可以改做接遠山吞長江嘅？咁佢都可能得噶，係嘛？喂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同學仔想再接觸多啲嘅卷一甲部12篇範文嘅一啲好難、好刁鑽、好變態嘅題型咧，咁可以報讀我哋嘅課程啦。我係蕭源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